Hello HFA 澳洲揾食，咁大家訂閱咗呢個頻道未呢？如果未訂閱嘅話，咁就要快啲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啦。咁一有新片呢，你哋就會即刻知道噶啦。另外而家仲可以透過 Super Thanks 去加強支持 HFA 澳洲揾食嘅，多謝大家支持。咁今日呢，因為有啲事務要做呢，咁就嚟到呢一區叫做 Burwood 啦。咁揸車停咗喺呢個 Westfield 商場嘅停車場之後呢，就行上個商場上邊啦。咁呢個停車場呢，如果你登記咗 Westfield 嘅會員呢，就可以呢由2個鐘呢延長泊車去到4個鐘嘅。咁泊低咗架車之後呢，即刻搭扶手電梯上一層啦。咁呢個商場呢，都係有好多嘢行，好多嘢睇，好多嘢買同好多嘢食噶。咁另外呢，仲有一間戲院添。咁不過呢，今日呢，我哋就要行出呢個商場啦。咁呢個商場門口有一間好大嘅 Starbucks 㗎噃。咁出到嚟之後呢，發覺今日嘅天氣呢真係唔錯啊！咁而家大家見到呢條呢就係 Burwood 嘅主大街嚟嘅。咁大家見啦，除咗揸車嚟呢，仲可以搭巴士。咁主大街嗰度呢，有一間幾特別、幾特色嘅教堂嘅。咁除咗頭先講嗰2樣交通工具呢，另外 Burwood 呢度呢有一個火車站嘅，就係大家見到呢度啦。咁佢呢搭出去 City 呢 CBD 嗰個位置呢，都只係幾個站嘅啫。咁我哋喺火車站過咗馬路之後呢，就一直向前行啦。咁見到呢側邊沿途呢都有好多餐廳嘅，而大部分呢都係亞洲式嘅，例如有茶餐廳啊，另外有一啲食牛肉麵嘅咁樣。咁另外有一個位置呢，就叫做 Burwood 嘅唐人街，個裝修呢幾特別噶。咁亦都係咧開滿晒咧各式各類型亞洲食品嘅鋪頭嘅。咁包括頭先嗰間係賣點心噶啦，另外咧仲有啲係賣餃子啊、串啊咁樣。不過而家咧今日上早，所以咧就未開門。咁我哋穿過咗呢個寶活中國城咧，就過到去隔籬呢個商場啦。咁隔籬呢個商場呢，就個裝修係比較平民化啲嘅，咁但係呢度呢，都有一間好大間賣蔬果啊、菜蔬啊嘅鋪頭嘅。咁你穿出咗呢個商場之後呢，就去到呢度，咁就扶手電梯直上，咁就會去到呢我哋今日第一站要食嘢嘅地方啦。就係呢度大家熟悉嘅敦煌海鮮酒樓啦。咁即刻入去揾個位先。咁頭先講過啦，因為而家時間就尚早，所以呢都唔使點樣等位嘅。咁喺門口呢，店員就帶我哋入座啦。大家見到啦，暫時呢嘅食客都未坐滿嘅。咁嚟到敦煌，梗係要飲個靚茶、食點心噶啦。咁我最中意呢度就係推車仔嘅。
咁我哋坐低咗呢，叫咗壺茶之後呢，點心姐姐就即刻呢推啲車埋嚟啦。各類型熱辣辣嘅點心啊！咁第一轉呢，我哋就叫咗幾款食物。咁包括呢，就係有呢個生粥牛肉啦。咁逐樣睇下啲點心先，有呢個燒賣啦、鮮竹卷，仲有呢碗呢好似好味嘅牛雜啦。咁試食專員呢就最中意呢個豉汁排骨，當然例牌佢要加一碗白飯添啦。咁即刻斟翻杯靚茶嘆下先。咁呢個就係乾蒸燒賣啦。咁入邊呢就全部都係豬肉嚟嘅，咁我就食唔到有一啲蝦或者冬菇啦。咁另外呢個鮮竹卷呢，我就覺得幾好味啦。佢比起呢，我成日去呢個 Castle Hill 嗰個 Castle Mall 商場嘅糖點呢，我就覺得呢度會好食啲。另外要試試個牛雜啦，呢個就係牛腸啦，咁裏邊呢有幾嚿蘿蔔添嘅。咁食牛雜梗係要點下呢個辣椒油啦。咁呢碗牛雜呢都有幾多種類喺裏邊嘅。咁呢個呢我唔知係牛沙瓜抑或牛草肚啦。咁另外有牛腸啦，另外有牛肚。咁下邊呢有幾塊牛筋，仲有啲蘿蔔，但係就冇牛膀啦。咁又睇睇呢個呢生粥牛肉啦。呢個生粥牛肉呢，食嗰陣時當然要加啲桔汁呢，咁味道就 very good 啦。咁最後呢，發覺好耐都冇食呢個鹹水角，咁又叫翻一碟啦。咁呢個鹹水角呢，拎到嚟呢係暖嘅，咁就不至於係真係熱辣辣咁，咁但係入邊嘅餡料同埋個皮都幾好味噶。咁另外呢，我哋就叫咗呢個蝦餃，但係就比較可惜啦，因為呢發覺佢就唔係蒸得咁熟，咁後來呢都叫店員退翻嘅。咁已經食到好飽啦，咁但係嗰啲點心車，尤其是啲甜品呢，就紛紛咁推埋嚟，但係我哋已經食唔落啦。好啦，食到飽飽呢，又係出去埋單嘅時候啦。咁今日食咗咁多點心呢，我哋3個人就食咗澳幣79蚊。咁總括嚟講呢，敦煌海鮮酒樓呢嘅點心呢，我就覺得幾好味啦。咁而個價錢呢，都中規中矩啦，唔會太貴咁樣。咁另外呢，喺 Burwood 呢度呢，就有好多個停車場都可以好易泊到車噶。咁又呢，好近呢個 Burwood 嘅火車站，咁交通呢尚算方便嘅。咁其實喺呢個 Emerald Square 呢，咁即係敦煌海鮮酒樓嘅落一層呢，喺兩旁呢都有好多好特別嘅食店嘅。咁下次嚟到呢度呢，如果唔想飲茶呢，都可以試下其他嘅餐廳。咁飲完茶之後呢，呢個 Burwood 嘅唐人街嗰啲鋪頭呢都開晒門啦。咁又即刻呢帶大家呢行一個圈啦。我最中意呢就係佢嗰啲中國式嘅裝修啦。
要嚟呢手機打卡呢，真係好靚㗎。個天花板呢掛滿晒嗰啲燈籠，可謂呢就係呢大紅燈籠就高高掛啦。咁另外呢喺呢個呢中央位置呢上邊仲有好多好靚嘅燈牌喎。咁即刻行上邊睇下先。最中意呢就係樓梯口呢個公仔啦。喺呢個位置呢，手機打卡就真係 very very good 啦。另外喺左手邊嗰度呢，見到係賣甜品嘅，而右手邊嗰度呢，係賣鮮榨嘅蔗汁。咁今日咁好天氣呢，坐喺室外呢都幾超噶。另外呢邊呢，我記得有一間係食海南雞飯嘅。再有一間鋪頭呢，就係食啲好大塊嘅炸雞扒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再轉彎呢，前面有一間呢係食火鍋嘅，咁但係佢嘅形式呢就好似回轉壽司咁，就係有條回轉帶啦，上面有一啲火鍋料俾大家任攞嘅。咁都行到咁耐呢，都有啲口乾啦。咁頭先講過，你有一間鋪頭呢，就係賣呢個鮮榨嘅蔗汁嘅。咁呢，就梗係唔可以錯過呢個機會買翻一杯啦。我就買咗一杯呢，叫做 Lemon Cane 嘅，即係蔗汁再加啲檸檬汁。呢杯大大杯幾好味㗎。咁最後呢，嚟 Burwood 嘅行程呢都差唔多啦。咁去到呢度呢，就帶大家呢喺火車站隔離嗰度呢，有朋友介紹有一間幾特別嘅日本麵鋪頭嘅。咁我下次有機會呢都有興趣嚟試下嘅。咁朋友話呢，呢間鋪頭入邊嘅裝修都幾特別㗎。咁好快脆呢，呢條片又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呢類型嘅影片呢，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條片出去，俾啲 comment 同埋撳埋個鐘仔，仲要 follow 埋我 Instagram 同埋小紅書。咁呢，而家仲可以呢透過 Super Fans 去加強支持呢個頻道嘅。咁多謝大家一直支持 HFA 澳洲揾食。咁去到尾呢，見到就係呢一間日本拉麵店啦，有個豬字喺度㗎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